會，歡迎嚟到三合會講黃賭毒嘅時間。喂，正哥，係大家好，係咁聽日咧都有3場可以玩嘅，係咁咧由第7場開始啦，係咁咧就2號做膽就陽光勇士，咁啊拖翻隻5號就話你知，咁啊拖埋隻澳又冇事咯，咁呢場咧就係第7場，係2拖56，好嚇，跟住到第8場啦，咁第8場咧就揾隻4號膽就健康快車嘅蔡約翰嘅，咁啊拖6號即係增強。係，跟住9號咧就老班精神咯。咁呢場第8場咧就4號做膽拖6號9號。係啦，跟住到第10場咧就係呢場應該係呢兩隻馬跑㗎啦，應該理論上就係第10場就1號隻信心星搭7號隻首飾天空咯。因為最主要原因咧，信心星咧諗住係跑打比嘅，不過佢場一定唔夠㗎，所以而家翻嚟跑翻1400咧，呢場馬咧如果佢嚟講咧應該唔係1號 win 就係7號 win 㗎啦，是但一隻佢。咁通常咧呢場買第10場嘅1號同埋7號，1號咧就係信心星，7場咧就7號咧就首飾天空咯。好，咁係呢3場。好，多謝咁大家就可以留意住呢幾場咯，可以過下關啦又係。咁樣好啊，好，今日就係咁多。OK。咁咪希望大家贏多啲啦。好，啦，OK，拜拜，好。